哇！呢個咪就係還珠樓主筆下嘅奇幻武俠世界？望仙谷係咪真係有神仙喺度㗎？明啊，係你之前咪提過咧，明朝嘅華王府對藝術好有追求嘅。係啊，但同時咧，饒州又出好多讀書人喎。冇錯啊，其實喺一個咁有仙氣嘅地方咧，又真係好難唔出咁多人才喎。真啊！單係嚟到望仙谷，我都已經有一種好似入咗還珠樓主嘅奇幻武俠世界咁嘅感覺啊！又或者似係東方嘅 The Lord of the Rings 啦。啱，所以我提議，不如如英殿搬翻喺呢度咯。咦，又好喎。有冇喺仙谷入面嘅亭台樓閣，棧道穿雲而過，似係去咗一片人間嘅聖境，又似係入咗一個令人難以忘懷嘅夢境。望仙谷好名，但係呢度係咪真係曾經出現過神仙呢？確實，呢度有過一段迷人嘅傳說。三國時代，蜀漢嘅丞相諸葛亮陣前用兵天下無人能敵，偏偏就遇到佢人生嘅宿敵司馬懿。而司馬懿嘅師傅相傳就係隱居喺望仙谷嘅隱士胡超，一個曾經拒絕過曹操招攬，又曾經救過司馬懿嘅傳奇人物。所以諸葛亮即使係智慧嘅化身，面對住司馬懿背後可能係有超越凡人嘅胡超指點，咁唔怪之得司馬懿咁難對付啦。夜晚嘅望仙谷又係另一番盛景，點點錯落有致嘅燈光勾勒出樓閣飛檐嘅輪廓，好比新氣質嘅詞，東風夜放花千樹，更吹落星如雨。今次嚟到饒州，當然我哋唔係要去揾世外高人，但係又係為咗乜嘢呢？係為咗要見識昔日懷王府嘅才情同勇氣，定係為咗逃避繁囂嘅俗務而走入世外桃源呢？或者呢，由王府、由古鎮再到世外桃源，呢幾日真係好似發一場夢咁喎。係啊，真係啊。不過咧，更加覺得好似入咗時光隧道咁啊。咦？點解咁講啊？你諗下喎，我哋呢幾日咧去嘅地方，除咗有絕佳美景咧，更加有好多歷史大事件同埋咧知名人士聯繫埋一齊嘅。呢個我同意啊，同埋再加多一筆，係咩？就加埋有我同你都嚟過呢度嘅記錄咯。咁自大？喂，我哋係邊個啊？哼，大家一齊努力啦，將來歷史自有公論。好，今個系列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